頭先係冇聲㗎嘛？繼續傾偈啊！笑死我！但係呢個塊面好紅啦已經開始。唔係，係咪嚇親你個仔啊？係啊。唔係佢如果唔係喊嘅，佢嗌。好，好贏咗，搶咗。贏咗啦！哎呀，頭落啊！好嘢！嗱，有人傾緊一件事，唔可以攞人哋啲嘢嘅。但係我應該好開心，你食手指。點解係你嗰個？食手指唔該晒係嘛？係啊，大隻好多啊！佢唔食。你嗰個唔食嘢啊？係啊，食嘢唔似佢老豆唔多。又嚟個，又出機，又撩個。唔容易俾人得到嗱，唔可以搲，唔可以搲。我以為。啊，係啊，傾嘴。可唔可以踩高啲啊？咁樣都你仲高大到咁樣。哦。喂，又贏咗啊？定係打和啊？你打和？打和啊？再嚟個。好似 A 發中我巴沙天喎。係咯，勁出聲喎！哇！呢個就同可以擺住條片。你叫我休息下佢下喎。係啊，好啊，好啊，你休息下。